所以喺我哋嘅生命之中，我哋一生都係不斷咁學習。咁有人話，當我哋要面對死亡嘅時候，咁我哋最緊要咧要識得4個道，咁啊4道人生。我哋要為我哋嘅一生要道謝，要道別，要道歉，要好好咁善度呢一生。咁點樣可以善度呢一生咧？就係我哋時刻要醒悟，每一段時間做好我哋應該要做嘅事。所以嗰份嘅醒悟係幫助我哋善盡我哋嘅職責，使到上主交託俾我哋嘅使命，我哋能夠時刻都好好咁做。到我哋生命最後一刻要去面見天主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同天主同所有嘅人去道別，去道謝，為我哋所做錯嘅一切，我哋都要道歉。所以我哋嘅生命都得到上主嘅祝福，得到主人對我哋嘅欣賞。